Standing by. Standing by. Access denied. Access denied. Access granted. Access granted. Keycard required. Warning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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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ay. 好啦，掂啊掂啊！我哋終於過到個海有少少。哇！知啊！唔錯唔錯，我哋好嘅開始。雞仔 ，OK 啦。如願以償啦！哇哇哇哇！咦？奇怪嘅東西。3萬。哇！好試啊！晏晝一陣間先開口。好試啊！睇下先。哇！好試啊！眼都凸埋啊喂！好驚訝佢啊！點解手出嚟嘅？邊啊邊啊，跟住爆嘴。邊啊爆嘴，邊啊爆嘴。另外一條烏絲。雞啊！抽上嚟啊！烏絲。我捉到魚仔啊！咩魚嚟咧？雞仔，哇，好難揾啊！今日啲雞。設計對白呢啲嘢使乜你講過啫？要括住佢設計對白。設計對白。係啊，佢嫌人哋釣唔到魚啊。冇啊！魚冇啊，大人。雞泡。你嘅雞泡。繼續。繼續。莫非係傳說中嘅黃雞？好。好力啦！佢已經玩完啦。試啊！已完。我叮咚，你想要嘅叮咚啊！唱歌婆啊！係沙轉，6蚊兩，6蚊兩，6蚊兩。係啦，呢啲仲有壞嘅人生。我有中㗎，我仲好食有。真係有扯旗大扯旗喎！我覺得我啲唔係咁好嘅嘢咯。小羅，嗰條扯旗仔。揼啊揼啊揼啊！哇！好大條雞啊！哇！好彩啫，避過咗。特產啊呢度。就係佢啊！呢啲 size 啊，仲要係。哇！好肥啊佢！哇！呢條不得了，呢條試下呢條。叻仔啊！食咗隻鈎啦，冇隻鈎啊！俾佢搭埋咗咋？剪咗隻鈎喎。開估咯，緊張。開估仲未到咩？嚟啦！哇！點解咁重？哇！釘工！大家喺度齊齊釣魚仔計劃。我依然落緊二號長病。點解有人嚟食嘢？緊要唔緊要？收啊！照收照收。收你都係照收，滴個上嚟先。我人重少少啫。哇！呢條大條，犀利不得了啊！真係。拜神啊有用，原來拜神啊有用嘅。係啦，阿玲喺鏡頭拜咗一拜之後，即刻做完。啱方向啊！係啦。要記得。係啊，好笑。屎忽望向蒲台。係啦。係屎忽向蒲台。會唔會沙腩嚟㗎？你呢條？你調轉咗得唔得？有機會係沙腩喎。仔㗎。係咯，有啲 size 喎。一定唔係魚仔嚟㗎。一上嚟雞鋪就尷尬喎喂！阿鐘阿鐘唔好講住啊！係啊，上嚟條魚唔對路，有啲尷尬。條片 cut 咗佢。咪打格仔咪得咯，條魚打格仔。我覺得全部係咁樣嘟，由頭嘟到尾啊！沙腩啊，真係。沙腩啊，係啊，有機會啊！哇！好大條哇 ！OK 啦，就係揾呢啲啦。我覺得係雞鋪咯。咁話更加要型嘅。
呢啲真係老友。唔緊要啊，佢唔剪輯個選擇權喺我度啊嘛。哇！哇！大雞鋪，史塔我贏你啦！哇！呢個係咪應該要剪出嚟啊？呢個我贏你啦！而家大家喺歡樂漁場度釣緊魚，蒲台南嘅歡樂漁場。繼續唱歌婆、釘公、搶婆、沙腩，跟住有大雞蒲。肯定佢青雞。有幾多成啊？買啊！唔係啊！沙腩嚟嘅，沙腩嚟嘅。舒啖氣，係啦，阿 Kelly 開始唔唞氣，hold 住。唔係呢個魚仔。哦，幾睇唔起佢啊！青雞啊！你個頭係青雞。扯旗仲衰過青雞喎，雞鋪係啊，雞鋪機會都高。冇啦啊！衝翻落去，應該都係。應該都係青雞。係啦，青雞機會高。散性啊你唔好係青雞啊！如果沙腩都會中，不過唔係中。唔關事啊！哇！多條嘅入扣啊！到底係咩嚟嘅咧？而家大家部機做到青雞啊！好，阿中都差。連坐法。青雞。阿史塔，你睇下使唔使讓一讓個位俾佢？阻住。你前面啊，你喺前面兜一企喺度兜噶嘛。慢慢嚟啊！可唔可以剪你零圈啊？個圓喺度㗎啦。剪啦！係啦，你剪咗可能仲快啲。慢慢嚟啊，沙腩啊應該。會唔會你喺呢度執條白腩啊？出 check 咪出 check 咯，出奇咩？沙腩都係出 check 㗎。可以出車。係咯。慢慢嚟啊！呢條過到磅啦。慢慢嚟。點收得？唔好收住，等佢沉咗落去先。係啦。味道幾食屎啊！係啦。OK， 好。誒，而家虛晒啊！但係你嗰條。喺度。哦，因為佢幫你。呢度。得，唔緊要。收晒。好。係啊，呢邊仲喺度搏鬥緊，已經分幾鐘啦，搏咗。哦，今日我哋睇食熟食睇咩啊？睇咩食粥食飯睇你啦。唔係啊！係啦。我記得。落倉啊！落倉。係咪大沙腩啊？超大沙腩啊！阿史達，讓一讓開，你支竿睇住，係啦，讓一讓開。喂，你個撈機唔夠，大撈機唔夠，呢個一定唔夠。而家唔好轉啦，你快脆撈啦。係啊，得唔得？反咗。係啊，都。係啊，而家唔轉啦，你頭先見魚影就即刻攞就得。阿史塔攞得嚟咁嘅，拎上嚟先，係啦，呢一隻手。攰㗎。啊，我哋呢幾浸真係出餐嚟都落。係啊，我哋有蒙面超人喺度。我就係聽到你出聲，遠處是擔杆。就衝出嚟啊！搶晒手隊。而家我哋現場直擊一個賽馬出嘅，唔關賽馬事，賽魚盛事啊！跟住係啦，計頭先一條5斤4之後咧，呢條咧應該都唔夠5兩㗎，係啦。不過咧已經好努力咁不停咁收緊啦。而家呢個係沙圈，係啦，沙圈最後一場賽事啊！呢個基本上係啦，而家已經係3點鐘啦，係啦，最後1兩場嘅賽事啊！咁啊，把握機會落注啊，各位啊！誒，睇住，哇！你呢條反而似橫倉，有啲似樣喎，呢條似橫倉喎。後面啊，撈機喺後面啊。唔好鬧機啊！鬧機啊！你一的斷下你跟住。鬧爽你啊！鬧呢個後面，你自己後面。我後邊邊度啊？係啊，伸隻手落去掹啦。甩咗啦！哦，飄走咗啦！哎呀，影唔到佢添。我濕晒。唔係，都係嗰啲。呢度冇乜班嘅，冇石頭。雖然都中過青班仔，睇住後面嗱，你企翻前面都係走喺前面，睇住支柄。係啊，你呢度阻住啊嘛。
誒，唔好側埋一邊，唔好側埋一邊，唔好側埋一邊。我埋個，我再嗰邊。坐翻中間啲睇，可以照睇，可以照睇。哇！成啲都飲晒落去。咁出來。快啲啲！快啲啦，要釣魚啊！呢條橫拖喺條，唔好落住啊！大家等佢自己搞噶啦。呢條應該橫拖嚟㗎。未必，應該都係。不如你嗰邊可能好啲。啊，你不如坐過嚟。喺出邊啦，喺出邊影啊！小安陽啊！呢度都有排啊！小安陽開先。有排都未到。未啊！呢都要影啊！哇！哎呀，快啲哇！啦！佢一抽落去，得了啊！佢邊有抽啫？佢掹住佢。抽啊！掹住走啊！係啊！即係不過阿鐘睇住佢唔好落艇底啊！OK。睇住唔好落艇底。嗱，唔知 M18係咪好正咧？好，第一段影咗啦，準備影第二段。哦，藍色啊！好發中啦，差唔多到啦，差唔多到啦。所以小浪你企前面啦，冇企咁高啊！撈魚邊人企咁高㗎？到啦！又係佢細輪啊！細輪咧！又有一條過網，你過啦！唔使玩啦。係啱啱黐咗啲魚環唔係啊！有。點啊？呢條可以距離嗰條係啦，邁進一大步啊！大步啦！呢條扯旗鴨嚟扯旗嚟㗎呢阿玲坐緊咧就係頭先阿鐘嗰個位置， VIP 位係啊 VIP 位，但係咧只係中咗2條扯旗鴨，係啦，佢就又中赤鴨又中細輪，唔係仲有一條啊？唔會。未有耐喎，仲有啲時間。唔係啊！釘工啊，沙仔嚟，呢度放咯，沙仔嚟。好重啊！可唔可以睇啊？好重啊！我錄緊啊！好重啊！打靶子啊！算係咁啊！上嚟啊！哇！所以咪問你影唔影咯？你估次次都係雞泡嘅咩？我真係以為雞泡啊！就有魚啦！影下我表情，啤嚟嘅，係有用嘅呢個，介紹翻伊人首歌。係啊！一播呢啲歌咧，就中埋呢啲咁嘅嘢啦。咦？認錯咗。拜拜。